係我明仔啊！最近呢天氣呢非常之熱啦，咁成個人滿頭大汗啦，真係熱過非洲肯亞！唉，搞到成面油，咁真係好想呢揾啲洗面嘅產品洗一洗塊面啊，唔係呢成塊面呢啲油多到可以攞嚟煎蛋啊！咁呢幅圖呢話見圖飲水呢，咁我話呢要見圖洗面啊，真係好熱啊！呢個香港曬到我呢，唉，大汗揼細汗啊！咁我就會帶大家去深水埗嘅電子特賣城入邊啦。咁你會問，咦，點解電子特賣城入邊會有啲洗面嘅產品嘅呢？咁其實我都好出奇嘅，但係我就入過去8個呢，咁發覺入邊嗰啲洗面產品有之餘仲要好抵添喎，仲要好多花款，我都好新奇好出奇，所以諗住帶大家去睇下嘅，大家慳下荷包都好啊嘛，同埋認識一下呢個產品嘅成分，了解一下都學下嘢都好啊，係咪？咁呢個電子特賣城可能近住高登電腦商場啦，咁比較多男士行街啦，咁所以見到好多男士嘅洗面產品喎。不過女士都唔使擔心嘅，入邊都好多女士嘅洗面產品、洗面奶啊、落妝嘢都有嘅喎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想功能多啲，例如美白啊、保濕啊，咁可能會貴少少啦。咁要因應你嘅皮膚狀況去取決。咁而家呢隻綠色嗰個，除咗洗面仲可以卸妝喎，但係我見到佢有個 CICA 嘅字樣喺度，咩嚟嘅呢？原來佢係積雪草嚟㗎。咁我就好好奇乜嘢叫做積雪草啦？係咪即係雪山上面嗰啲天山雪蓮食咗就可以解毒嗰一隻嘅草啊？咁我上網查下咧，原來咧呢個積雪草咧係有效舒緩、鎮靜、消炎同埋修復肌膚嘅喎，非常適合敏感肌膚、痘痘肌膚或者受損肌膚使用嘅喎。咁另外咧有洗面奶系列啦，佢有成1000ml 咁多喎，咁79蚊就真係好抵啊！同埋佢係一啲嘅美容院專用嘅配方嚟嘅，咁佢有4隻味道啦，有玫瑰蜜糖味、蘆薈味、藍金菊味同埋骨膠原水基咁樣原味咁樣嘅，咁剩翻少量啦，咁我去到都已經冇咗藍金菊味啦，可能嗰個比較舒緩啦，洗面奶就冇咁刺激性咯，比較多人買嘅係。咁佢呢度連一啲比較出名，譬如資生堂啊、Perfect Whip 啊嗰啲都有得買嘅喎。如果塊面出油出得多，好似我咁樣搞到出晒暗瘡呢，咁呢隻碳酸慕斯就啱晒啦。佢又可以抗菌舒緩同埋控油啦，咁好方便啦，慕斯一撳就得啦。朝頭早趕時間就搓泡沫都慳返啦。咁呢支茶樹油呢，就要25蚊喎，點解會貴5蚊呢？原來佢入邊有磨砂粒子啊！咁呢啲磨砂粒子呢，對抗粉刺黑頭非常之有效啦，但係每週使用2至3次好咯喎，同埋記得要避開眼部喎，因為通常見到呢啲 scrub 啊、exfoliate 啊呢啲字眼呢，即係會磨走死皮啦，入邊有啲粒子啊等嘅嘢啦，咁嗰啲磨砂走咗入隻眼度就唔好啦。同埋眼部肌膚一般嚟講都係比較脆弱嘅，咁就無謂磨到損咗佢啦。咁同埋如果你嘅皮膚係敏感肌膚或者乾性肌膚，都唔建議你使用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好想用嘅，你可以1個禮拜用1次，同埋磨得輕手啲咯。因為其實用完真係好滑捋捋白雪雪咁樣噶。如果你唔中意茶樹油嘅味道，你可以選擇其他嘅噴霧慕斯嚟到用啦，啱晒啲大忙人朝頭早嗱嗱聲洗個塊面啦。
咁呢支洗面產品連埋個刷頭嘅喎，咁佢就45蚊嘅啫，非常之抵用啊！咁可以刷下面上面嘅額頭、鼻哥同埋下巴呢啲 T 字位啦，真係會乾淨好多噶。同埋用完留翻個樽要嚟刷下自己隻手腳腳啲死皮都好啊！咁呢隻產品用個啡色咁靚紙盒包裝住嘅呢，原來係用新米發酵而成嘅半乳糖酵母嘅洗面產品嚟嘅喎。咁眾所周知啦，我哋嘅神仙水啊 SK2 PITERA 呢個成分都係用米水嚟到做成。咁同埋佢有成95% 嘅天然成分喎，咁就真係要睇一睇佢有啲乜嘢嘅成分啦，即係把炮到用 SK2 嘅米水嗰啲成分嚟到做洗面喎。咁我睇清楚個成分，原來佢有7隻嘅玻尿酸嘅，咁玻尿酸就可以要嚟保濕啦。咁另外咧會有雙歧桿菌嘅。咁呢啲就好似益力多嗰啲益生菌咁樣咧，咁可以洗面就可以要嚟護膚咯。另外仲有 AHA、BHA 同埋 PHA 嘅。咁 AHA 咧就係果酸啦，咁可以去角質啦，同埋具有提亮膚色、平滑肌膚嘅效果。BHA 咧就係水楊酸啦，咁佢就比 AHA 更加溫和啦，咁就更加容易滲透去到油膩嘅毛孔嘅喎，可以溶解粉刺同埋對抗痤瘡都得嘅喎嚇。咁PHA 咧就叫做多羥基酸啊，係啊，咁咧就亦都可以去角質啦，可以均勻膚色同埋優化膚質嘅喎，更加有保濕作用添㗎。咁呢一隻嘅晨曦米糠潔面泡沫只需要65蚊，就有500ml喎，咁真係非常之抵啊！咁呢個就係山茶油嘅洗面乳啦，我估佢應該係用以油制油嚟到洗乾淨你塊面啲油啦。再行多2步咧，就發現有隻魚腥草嘅潔面乳喎。咁魚腥草我就淨係知可能要嚟煲湯啊咁樣嘅啫。咁而家要嚟攞嚟洗面喎，相信應該係攞佢嗰個清熱啦、解毒嘅成分啦。咁佢嗰個成分咧就會包括有抗炎啦、去暗瘡啦，仲顯著抑制痤瘡嘅丙酸桿菌等等，引致痘細菌嘅嘢嘅，舒緩紅腫暗瘡同埋毛囊炎，防止發炎惡化添嘅喎。咁另外會有鎮靜舒緩敏感啦，有效抑制促炎細胞因子釋放，迅速減緩皮膚嘅泛紅、發燙同埋刺癢，非常適合濕疹同埋敏感肌㗎。咁另外亦都可以平衡水油分泌，淨化毛孔並控制過多嘅皮脂分泌喎，令到肌膚達到油水平衡，減少閉口粉刺嘅生成。咁另外亦都係有抗氧化同埋修護嘅，具備優異嘅清除自由基能力，能夠強化受損嘅皮膚屏障，預防暗沉並加速痘印修復添嘅噃。天氣咁熱就梗係要用呢啲涼茶成分嚟到洗面啦。咁呢支肥嘟嘟成個橙，咁中間又有大隻維他命 C 呢支呢，就係好多維他命 C 嘅喎。咁佢就有3種維他命 C 有導體啦。咁有邊3種呢？就有保濕型啦、滲透型同埋持續型嘅。咁佢維他命 C 就可以明亮膚色啦，而嗰3種嘅有導體可以保濕鎖水嘅喎。咁另外佢仲有3隻好強勁嘅成分啦，就係酵素啦。咁有蛋白酶、脂肪酶同埋木瓜蛋白酶嘅。咁呢3隻酵素咧就可以針對腦肺角質啦，同埋皮脂進行分解嘅喎，改善黑頭同埋毛孔粗大㗎。咁佢另外仲有3種天然礦物泥嘅喎，摩洛哥火山泥、
海泥同埋高嶺土嘅。咁呢3種礦物泥可以強力吸附毛孔深處嘅污糟嘢啦，同埋多餘嘅油脂添嘅喎。咁呢支咁靚粉紅色嘅咧，原來係Medicube 嘅拉絲洗面乳喎。咁你睇到嗰幅圖都會見到嗰個女仔將隻手喺塊面度拉到條絲好長，真係以為去咗食 pizza 嗰啲芝士拉絲嗰啲咧。咁佢其中一個成分叫 PDRN 喎，咁係咩嚟嘅咧？原來係三文魚精子 DNA 嘅提取物喎。咁呢隻三文魚嘅成分咧，主要係能夠啟動基底細胞嘅自我修復機制啦，促進膠原蛋白增生，達到深層組織嘅修復、抗老除皺紋、舒緩抗炎同埋提亮膚色嘅功效嘅喎，都幾犀利啊嚇！咁佢另外一隻成分叫做煙酰胺喎，咁喺護膚美容界咧，煙酰胺係一把全能嘅瑞士軍刀啦，對各種膚質都非常之好嘅喎。煙酰胺有5大功效嘅，首先佢可以美白啦，抑制黑色素從黑色素細胞轉移到角質細胞，有效淡化色斑同埋提亮暗沉膚色嘅。咁佢可以強化屏障啦，即係增強抵抗力啦，促進神經酰胺同埋表皮蛋白質合成，減少肌膚水分流失嘅噃。咁佢另外可以控油抗痘嘅，調節皮脂腺分泌，減少毛孔阻塞，並且具備抗炎嘅作用，能夠舒緩暗瘡紅腫嘅喎。另外佢可以延緩衰老嘅，作為抗氧化劑，抵抗自由基嘅傷害，同時促進膠原蛋白質新，撫平細紋添嘅喎。最後佢可以溫和舒緩啦，刺激性比維生素 A 醇、果酸等成分低嘅，適合包括敏感肌在內嘅所有膚質。咁圖上面嗰個化學成分個樣就係煙酰胺啦，咁佢亦都叫做維他命 B3嘅。咁希望大家都揾到自己適合嘅洗面產品啦。咁我遲啲亦都會帶大家揾一啲又平又正嘅產品喎。記得點讚同埋訂閱啦！